OK，咁啊，講下外星人啦嚇。自從講咗一集即係嗰個揭密日嗰日啦，嗰集嘅影評啦，咁就叫做本台近期好收視少少啦，有1800點收視啦。跟住補嗰集人類起源就900點收視啦，就麻麻地。但係都表示有啲人中意聽嘅嚇，個台係中意聽下呢啲咁嘅神秘學陰謀論嗰啲咁嘅嘢㗎嚇，咁大家都明啦。其實陰謀論咧就唔係咩陰謀論嚟嘅，唔好意思話你聽啫，係咪先？就變咗就陰謀論啦嚇。其實根本就係好多都係宇宙嘅真相或者係地球嘅真相。即係你人大咗，你唔會咁覺得咁兒戲咯，好多嘢。呢即政府話俾你聽，誒。咩香港政府話俾你聽，喂，我哋冇拉錯人係嘛？我哋好公平、公正、公義嘅，OK，係嘛？咁你信唔信呢？係咪先？即係你會知咯，即係開始知道政權政府係佢講大話就根本係必然㗎啦。我哋活在喺一個 matrix 上邊，matrix 嘅意思即係話喺一個假象嘅世界即係 let's say 如果你有小朋友。我冇你都會話俾佢聽㗎，即係以前有套咩美麗的世界係嘛？即係呢個世界好美好㗎咁樣，盡量都唔會俾佢睇啲差嘢唔好嘅嘢，去令到個小朋友唔好喺一啲陰影上邊長大。其實呢個地球不嬲都係用呢個方法咧去控制人類。首先大家要有一個咁嘅 concept 先即係我今日其實我有諗個 topic 係講星際種子。但係未講之前就先講下啱啱諗到嘅外星人嘅見解。好多人有啲人唔信啦，或者外星人喺邊揾一隻出嚟係嘛？即係咁樣好串柒柒㗎嘛，係咪？美國 show 晒啲影片俾你睇啦信不信由你。因為嗰啲 UFO 咧本身就隱形嘅、透明嘅喺個異態嗰度飛嚟飛去嘅異態係咩你都唔知啦，係咪先？即係我哋係三維空間，仲有第四個維、第五個維、第六個維、第七個維，係咪？呢個係我哋人類即係唔可以 imagine 到嘅，但係佢可以透過一啲技術穿越到個維度嚟呢度，係一種好強嘅科技啦咁有乜出奇嘅？坦白講，即係首先第一樣嘢就係銀河。大家都知啦，係嘛？無限咁多嘅星球，你數唔到。咁你問一個問題：無限咁多個星球，無限咁多個文明，你係咪唯一一個，或者係你就係即係宇宙誕生，你就係最先嗰個呢？咁樣你就係即係考試考第一嗰個呢？地球。一個好簡單嘅觀點，梗係唔係啦，係咪先？你考試你都唔肯定你自己係第一啦，係咪啊？係嘛？跟住你就好驕傲話：我係考第一咁樣，冇外星人咁樣。因為如果你考第一嘅話，假如我哋人類真係考第一嘅話，即係話我哋係咁多個星球裏邊最先進嘅文明，我哋都走唔出去月球或者係火星咁樣，咁又合理喎，事情又合理喎。咁呢個世界就冇外星人啦係嘛？咁外太空嗰啲咧，可能係啲星星未開發嘅星球咁樣。咁好明顯唔合理啦，係咪先？啲 UFO 飛嚟飛去就話俾你聽，你唔係考第一啦。首先呢個邏輯大家明啦，係咪？所以都唔需要講有冇外星人呢個問題。好即係我哋又唔係考第一啦，咁有外星人都肯定係真實㗎啦。好啦，有個劃規，即係叫做我自己以前會聽落咧，會覺得比較搞笑嘅咩星際聯盟，我成日講㗎啦因為星際聯盟要同星際種子有關係嘅，一定要連住我都比較搞笑有個咁嘅聯盟嘅咩咁樣係嘛？跟住我仔細喺度諗，用邏輯推敲㗎咋，都唔需要諗太多，即係唔需要去真係有證明話俾你聽有個星際聯盟，你推敲下你就會諗到係有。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如果我哋唔係考第一啦，咁呢個咁嘅銀河系一定係有壞人、有怪獸或者係有唔好嘅外星人啦。點解佢喂大佬有耶穌都
去到而家都2026，係嘛？即係耶穌都走咗啦，係咪先？咁但係可以外星人可以襲地球啊？係咪先？冇王管啦，即係咪先？冇神管冇王管，咁你係可以襲地球啊？但係冇呢件事發生。跟住而家影到啲外星人咧，嗰啲飛嚟飛去啊嘅飛碟咧，其實都係佢講緊一樣嘢咧，係佢哋唔會騷擾人類，盡量都唔騷擾人類。好奇怪嘅，即係好似即係佢嗰啲飛碟，你見到個形狀都唔同，唔同形狀，我哋用邏輯去推論啦，即係唔同星系嘅外星人，係嘛？呢個好容易去推敲到。唔同星系嘅外星人嚟到地球。但係不約而同又唔搞我哋喎，最多個天空飛嚟飛去啊咁樣咯，咁即係話佢哋隱形地係簽咗個合同，係嘛？即係我初頭都覺得，咩不干預條款啊，因為佢星際聯盟有個不干預條款嘅，好似滑稽咗啲喎，係咪先？但係咦，點解又真係喎？啲 UFO 係最多係喺你面前 show off 啊，或者同你玩啊咁樣。佢又好少話射嘢喎，射嘢懟嚟咁樣，好少聽到。就係一個不干預條款。但係人類係有射過嘢落去個 UFO 嗰度嘅，想炸 UFO 但係炸唔到啦。咁即係嗱，已經講咗個答案俾你聽啦，係有星際聯盟，即係有一個叫做不干預條款。但係呢個不干預條款我再推下落去啦，邊個訂立嘅先？誰人訂立呢個不干預條款？如果係一個我覺得喂怪獸文明或者係黑武士嘅文明、邪惡文明，佢會俾你不干預係嘛？佢自己干預咗先啦，落嚟做神先啦，係咪先？咁你日拜夜拜佢啦，係咪有個黑武士日拜夜拜啊？咁樣咁而家唔係喎，係嘛？而家同你講話係唔干預又有得你咁樣。如果呢個宇宙唔會咁便宜你嘅。咁係一定有人保住你啦，係咪先？係嘛？一定有一個聯盟啦，係咪先？如果佢即係有一個好大嘅勢力去保住地球，要咁樣諗唔係嘅話，點會個嗰啲咁嘅太空船啊，嗰啲咁乖咁聽話，唔即係就咁飛下就算數咧？係嘛？落嚟縮下屏係嘛？同你哋地球人係嘛打個擂台戰咁樣。咁冇呢件事就冇就係即係必定係有人保住地球，保住地球嘅人嘅實力亦都好強大，唔係一個聯盟你都好難想像係乜嘢啦。OK， 所以咧就證實咗，好似我上集講人類起源嗰個故事就係有星際聯盟，因為人類起源係同星際聯盟有關係嘅，星際聯盟係好早期嘅嘢嚟㗎嘅嘢嚟嘅，即係基本上係地球誕生嗰陣時嗰堆嘅故事嚟嘅起源嚟嘅，所以冇星際聯盟咁啊，你直頭唔使講咩星際種子㗎啦即係咁樣咁啊講好多嘢啦，即係個前提啦，點解我會信即係 UFO 啦？點解我會信有外星人啦？外星人之中點解我又會信有正義聯盟啦？唔係有星際聯盟啦？咁星際聯盟驚啲乜嘢咧？或者係點解要保住我哋咧？當然係有邪惡嘅聯盟啦，蜥蜴人嗰堆啦，咁即係全部都係真啦。你即係其實你仲一個推敲就唔需要即係拎隻嘢出嚟咯。你就會細思極恐，根本就係真嘅。因為好多嘢都諗唔通諗唔明。阿霍金都話齋啦，千祈唔好聯絡外星人，因為外星人未必係好人，同埋佢會搞鳩你噶嘛。咁而家問題就係啦，咁我哋知外星人會搞鳩我哋啊，咁點解未搞鳩我哋咧？係嘛？今天都點解又冇事嘅？即係霍金係講緊反話咯。如果冇人搞我哋，即係必定係有人保護我哋嘅。即係咁樣即係保護我哋嘅動機係咩咧？故事係點樣咧？咁呢個就要好多嗰啲咩西琴嗰啲，即係人類編年史地球編年史咧，其實都有講到呢個位。好啦，咁星際種子係咩嚟嘅咧？就比較簡單啦，就有三波嘅三波星際種子，就喺二戰之後有三波。
一批批好似移民潮咁樣落嚟，即係喺外太空嘅一啲來自唔同星系嘅星民自願地簽咗靈魂合約就落嚟地球。OK，咁好啦，喂，呢個故事係咪吹水嘅咧？咁樣咁話說咧，就係有一個催眠學家，好似已經過身嘅，叫做咩朵咩斯咁樣嘅個名嚇，我叫佢催眠學家算數啦嚇，個名我唔記得。咁叫多咩 Doris 咁樣嘅嚇，Doris 咁樣嘅嚇，類似係咁樣英文嚇。咁唔係重點啊，重點係佢催眠咗幾千個人，跟住佢哋因為催眠嘅過程，大家可能未必知，因為佢去到入邊嗰下咧，佢嗰個低我又唔見咗嘅，會變咗高我，接通咗高我。接通到高我咧，就會講一啲關於可能前世啊，或者係一啲最真實嘅自己嘅嘢出嚟。我都講過啦，即係我哋三維空間其實係一個小我嘅過程，小我嚟嘅啫。咁個高我先係最真實嘅。因為每上一個維度，個真實嘅感覺就越強。好簡單啦。如果我喺張紙度，我畫個自畫像。係嘛？畫個火柴人咁係咪好假先？咁但係如果我嚟到三維，我就咁嘅立體咯，咁係咪好真實咧？咁如果再上一個維度咧，係會更加真實。所以我哋呢個係一個假象嚟，比上一個維度更加，即係一個虛，即係虛虛地嘅一個唔係一個好實在嘅世界。OK。再實在嘅世界喺第四維、第五維、第六維咁樣，我哋係低維度。咁佢哋就係透過催眠咁就揾到高我咯。咁高我就講翻成個故事，就係話簽咗靈魂合約啊，同星際聯盟傾好咗落嚟地球啊，幫手啊，幫忙啊，升一個維度啊，嗰啲故事咁樣。咁點解要落嚟咧？因為好簡單咧，就係二戰啦。二戰嘅整咗個核彈啊嘛，係咪？咁地球係去到一個邊緣位就係可能會互射核彈。你諗下嗰個邏輯都好合理嘅。你美國射咗一粒，咁你俄羅斯都有啦，後來蘇聯都有啦，咁會唔會互射咧？互射就冇噶啦，係嘛？地球就四崩五裂咁樣，啲文明就消失噶啦。你諗下，你淨係炸咗個手都唔知死幾多人，死幾多人才，係嘛？文明又會大退步啊，又成咁樣，跟住你又會報復咁樣射嚟射去，係沒完沒了。尤其是核彈戰，咁美國射完之後咁樣，所以佢星際聯盟係好擔憂呢個問題。第一，佢就做咗幾個 procedure 嘅，咁而家都公開咗啲文件啦，就係話啲核彈設施啊，即係核彈嘅基地啊，核設施上邊其實上成日都有 UFO， 啲 UFO 咧有目的嘅，係最主要令到你哋嗰啲核嘅設施咧全部失靈。咁呢個可以知道根本就係星際聯盟做緊嘢啦，係咪先？一個更高級嘅文明喺度保護我哋，教育緊我哋，叫我哋真係唔好做呢件事啦，係嘛？要 stop 啦嚇，因為人類係好多次㗎啦，已經起碼4-5次咧試過咁樣冇咗啲文明啊！今次佢睇好咯，佢睇好人類嘅，希望 keep 得到嗰個文明喺度，因為試過幾次㗎啦，以前嗰啲咩冇大陸啊、亞特蘭提斯試過㗎啦，佢哋就係咁樣即係自毀咗啦。even 聖經所記載嘅大洪水都係咁樣，大洪水大洪水就係 Anunnaki 知道有大洪水出現，係都話講咗係第十二個星體啦，佢哋嗰個叫做Nibiru 嗰個星體太大，影響咗地球嘅磁場，引起大海嘯。但係佢專登 Anunnaki。佢嗰個大佬啦，叫做 Enlil， 個領袖大佬叫 Enlil， 叫做恩尼爾咧，就專登唔話俾人類，想沖走啲人類，因為你哋奴隸嚟嘅啫嘛咁但係佢另一個咧工程師咧，
佢細佬咧甄姬咧叫 Anki 咧就即係覺得人類係得救就嘗試救咗即係聖經所講嘅挪亞啦但係即係蘇爾比文明唔係叫佢做挪亞另一個人嚟，個名係另一個人，但係個故事一樣咁樣咯所以先有後來我哋人類咯即係咁樣。所以寫得太遠啦，星際種子就係咁樣起源嘅，就係星際聯盟一個計劃嚟嘅，即係佢因為佢哋星際聯盟，我都講咗頭先不干預條款，即係佢唔可以干預你個地球，OK，但係又想救你個地球，哇！咁呢個就好 tricky 啦，即係佢唔可以違反自己嘅法律㗎嘛，係咪？因為佢有對家，對家就係蜥蜴人。蜥蜴人咧就佢哋兩個族系都唔係好叫做好妥大家，天龍人或者蜥蜴人啦兩個種族咁樣啦即係有個獵戶座嘅獵戶座星人同埋天龍座星人嘅咁樣，天龍座星人就好似蜥蜴人咁嘅樣可能加對翼咁樣啦因為我都唔係好識點樣分別係嘛，我又真係未見過係咪？咁大概係咁樣咁佢仲有獵戶座嗰班人啦，兩班人咧就合共即係你當係邪惡勢力啦喺地球，但係你又好難趕走佢哋嘅喎，因為佢哋真係有機會係原居民嚟嘅，即係佢哋算係其中一個比較早嘅種族嚟到地球直跟咗好耐咁樣。只不過你星際聯盟唔中意我啫嘛，但係喂你上邊講法律嘅喎，星際法律嘅喎，你係咪想玩嘢先派艦隊落嚟地球先咁樣？所以一直星際聯盟都佢哋自己咪整一條 law 咯，我哋唔會派艦隊落嚟，不干預條款。OK， 咁咪而家咪走法律罅咯，兩邊都走法律罅咯。而家咁我可以派星際種子落嚟其實啲靈魂啫我可以派星際種子落嚟改變地球係嘛？而家因為佢哋星際聯盟就係話嗱，我同你獵戶座嗰邊人打過嚟㗎啦即係早前有文件透露大概公元1300年啦係1400年係打過嚟嘅開咗場波㗎啦已經跟住佢哋就咁樣啦開波都唔係個辦法㗎啦，因為咁樣啦咁以後冇神蹟啦，耶穌之後係咪你唔可以有偽神，總之就唔可以有個外星人喺度扮神 OK。係佢哋啲人類係佢會自己估下邊個係神嘅，唔緊要但係你唔可以現身 OK， 呢個第一條件，即係唔可以再以前咩阿魯阿奇咁，我哋成班人礦喺度拜嗰啲阿魯阿奇就唔得嘅，改咗嘅佢，因為即係星際聯盟而家加辣咗，限制嗰班獵戶座蜥蜴人天龍座嗰班人咧喺度即係廿問廿冇做唔做到先你要我唔派艦隊落嚟啊嘛。咁天龍人都幾個嘅星際聯盟3分嘅，好咁都唔派，咁你唔派艦隊，我又 OK 喎咁樣，我背後垂簾聽政咯，係嘛？咁但係即係星際聯盟都唔鋸啊！喂，你成日喺度垂簾聽政，咁我又派星際種子係咪？派啲星文落嚟提升地球維度係嘛？即係點樣提升地球維度？好簡單就係反戰。即係我哋呢啲人又唔中意打打殺殺，咁你越多人唔中意打打殺殺，咁啊邊個你揾邊個人打仗先係嘛？甚至係民主之下咁咪推翻你嗰個政權，你都好難撳嗰個核彈掣啦，係咪？如果個原理係咁樣嘅，即係嗰個星際聯盟係諗呢一步棋嘅。咁當然啦，佢嗰邊你識有星際種子，我嗰邊都有星際種子嘅喎。獵戶座嗰邊都有佢哋叫 Dark Seed 暗黑種子兩邊喺度鬥咯，所以你投胎落嚟兩邊嘅色種子都有。咁 Dark Seed 嗰邊就係會比較反社會人格咯你見到可能社會上比較反社會人格，又好撚聰明喎，好撚醒嗰啲喎，咁有機會就係 Dark Seed喺獵戶座嗰邊嗰啲人嚟咁即係兩邊星系嘅人喺度鬥緊咁呢個就係星際種子嘅起源總共有3波嘅咁呢一集就會講個起源
一啲簡單嘅嘢啦，或者下集就會講點樣定義為之星際種子，你係咪星際種子係咪？呢個都得意。咁新嘅種子有三波嘅，咁呢個根據呢個嘅催眠師所講，第一波就係佢落到嚟地球喺即係我諗50年代啊，即係二戰之後啦，好似係就開放嘅，有嘢做嘅，開拓個成個地球啊嚇咁樣。跟住我哋呢一波就即係80後呢批都係嚟嘅，咁就冇嘢做嘅，最主要落嚟做天線嘅啫。做接收器，因為佢有一啲隱形嘅光，我哋要引導啲光落嚟，喺宇宙射啲光落嚟，令到地球咧就升一個維度。嗱，道理係咁樣啦嚇，大家可能會聽到會喺度咔咔咔咔咁樣笑啦，係嘛？即係我以前都覺得係荒唐嘅，但係而家我起碼我信先，係嘛？因為看似最冇可能嘅答案，但係而家係最有可能咯，反而係。係嘛？外星人都話俾你聽係真啊！呢啲嘢係咪真呢？咁咪就係咯，明啦，係咪先？同埋你星際種子亦都可以好容易解釋到點解我哋人類，譬如我哋呢啲人點解會諗嘢同你哋地球人係唔同嘅呢？做嘅嘢哲學觀啊都係唔同嘅呢？咁樣係嘛？當你哋勞勞役役咁樣，我倒翻轉唔撚想做喎，係咪先？即係咁樣嘅喎，奇怪嘅，奇怪嘅。咁啊，第三波就係而家嗰啲咩 Indigo 啦，嗰啲定南兒童啦，就相當之聰明啦，聰慧啦，即係一出世就識用嗰啲外星科技嗰啲而家啲僆仔係好叻嘅，一睇就知係醒過我哋即係嗰代嗰啲人，我哋嗰代應該係最懶大概係咁樣啦咁咧就即係總之就一個名稱代表來自其他星系啦咁唔代表佢哋有個好勁嘅任務嘅星際種子亦都好多粒啦可能15億落嚟咁樣咧，咁唔係個個都即係有任務要做嘅係可能就間唔中有2、3粒咧好勁嘅星際種子要做嘢，但係唔係我哋呢啲普通嘅星際種子，即係等於我哋普通星際種子係。有個任務咯，其實好多時都冇嘅，生存就係唯一任務大概係咁樣。咁下集就可能會講下星際種子嘅靈魂契約，即係佢哋簽即係有線寬頻咁樣啦冇得 cut 嘅佢簽咗啲乜嘢咧？同呢個星際艦隊標好咗射我哋個靈魂落嚟啦，咁做要有啲咩條款，跟住有咩？魔鬼細節咧，有魔鬼細節嘅喎，原來我後來先知喎，原來係有嘅喎咁樣，咁咧就娓娓道來，好講住咁多，再見。